我夜尿太多，晚黑瞓唔好覺，點算好啊？用2味生果煲水啊，你成晚都唔使屙夜尿噶啦。呢個老方子解決好多人嘅煩惱嘅。我今日再一次分享俾大家。咁夜尿多嘅人嘅話，佢飲少少水啊，就好想去廁所噶啦。瞓着咗容易俾尿急時，一晚就起夜3、4次更多。如果你都有相關嘅煩惱嘅話，你就望過嚟啦。用佢哋2煲水啊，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一覺瞓到大天光，以後都唔使周圍問人啊，到處揾偏方。亦都唔使白白嘥晒自己血汗錢嘅。嗰啲話夜尿多整唔好嘅咧，其實都係呃你噶。夜尿多呢樣嘢咧，我哋老祖宗就有講法噶啦。大多數係因為腎氣不足，冇辦法固攝膀胱，就似屋企啲水掣關唔緊一樣。但係好多人都搞錯啦。如果你試過好多方法都唔理想嘅話，今日你千祈冇錯過呢千金難買嘅土方，就俾5克石榴皮同埋3克覆盆子一齊煲水飲。佢哋修煉固氣，啱晒嗰啲腎氣不固，引發夜尿多嘅朋友飲嘅，你連續飲翻幾次啊，你就會發現驚喜噶啦，你成個人都會輕鬆好多噶。最緊要係呢2款材料啊，一定要揀優質嘅靚貨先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飲幾多都冇用嘅。如果你唔知道去邊度揾靚嘅材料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帶佢個成品噶啦，你帶翻去啊，用滾水沖3、5分鐘就飲得，簡單又方便嘅。咁趁依家抵買啊，快啲落翻單試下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